大家好，我係小敏，歡迎大家收聽我哋頻道。今日咧依然係翻嚟我哋熟悉嘅招商依雲水岸。咁喺我身後咧就係我哋嘅樂福生活超市啦。咁呢個超市咧喺幾個月前咧我就已經同唔同嘅一個承包商啦，一直喺度協商呢一邊嘅生活超市進駐嘅。咁亦都係經過咗啦，同物業啊，同等等唔同嘅部門啦，一直去溝通啦。而家咧就已經係正式可以開業啦。咁呢邊嘅話咧，過咗1個星期啦，依然而家嘅生意咧係好火爆嘅，因為佢真係喺片區裏面好方便。因為佢小區門口咧就喺個超市旁邊，並且咧門口有一個大型嘅停車場。停車場如果係冇揸車嘅朋友咧，其實佢門口咧亦都會多咗好多我哋嘅美團嘅一個可以騎行嘅電單車過嚟啦。咁呢個位置咧，都同大家講一下啦嚇。呢個位置依雲水岸咧，除咗依家生活配套方便咗之餘嘅話咧，其實咧響佢嘅屋苑對面咧，而家已經多咗一條美食街嘅。咁呢條美食街裏面咧，就係響我哋嘅康耀花園樓下另一條美食街。咁裏面咧會有我哋嘅咖啡店啦、美食店啦，同埋早餐店等等嚇。咁其實咧有好多街坊啦，喺唔同嘅 group 裏面咧，經常有時都會提起翻起身，喺我哋以前體育中心裏面咧係會有一條美食夜市街嘅。咁但係咧而家嘅話咧，好多人都會想懷念翻佢以前美食街嘅一個美食。大家咧如果有睇到呢條影片嘅朋友咧，不妨可以過去康耀西呢一邊樓下嘅話咧，碰碰運氣，可能會有唔同嘅驚喜。咁呢條夜市街咧，除咗有早餐啦、夜市啦、午市都會全部都會有嘅嚇。喺我哋行路嘅話咧，依雲水岸2分鐘咧就可以到達噶啦。咁今日咧其實主要咧都係賣樓啦嚇。咁同大家咧會介紹翻一套依雲水岸4房2廳2衛高層，目前嚟講咧全小區最平嘅一個單位，可以望到少少景，但唔係無遮擋嘅。咁依家嘅價格嘅話咧，63萬。廢話就唔多講啦，我哋而家直接入小區睇睇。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啦。呢套單位咧就係南北對流雙露台嘅，咁120平方4房2廳2衛嘅戶型嚟嘅。咁我哋而家咧都係響高層裡面嘅。咁因為咧呢一個價格63萬，響成個屋苑裏面咧係最平嘅單位嚟㗎。因為就算你要買呢隻戶型低層嘅話咧，都去到係70㗎啦。所以而家呢套單位咧係性價比好高。我哋先睇下裏面。呢隻戶型嘅話咧，入嚟呢邊會留咗我哋嘅一個50公分左右嘅鞋櫃位置，我哋可以做翻個玄關位。因為呢邊一入嚟會有一間陽光房，呢度係幫你封好咗㗎啦。呢度嘅房就唔需要你自己額外再封，呢邊係對住翻出面好開闊嘅，呢度係贈送。再入翻嚟咧，因為呢度咧係會一個南北對流嘛，咁我而家企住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客廳位置。客廳呢邊就係餐廳，我哋先講餐廳先。餐廳咧，大家可以望翻呢隻戶型呢個位置，可能會有啲眼熟嚇。咁其實呢一個 size 咧，同華僑城嘅128嘅咧係差唔多嘅。但係咧，佢呢一個因為係毛坯嘛，大家可改動性咧係會好好多。呢一邊牆係可以剝咗佢嘅，包括咗側邊嘅呢一度。咁大家如果剝咗之後咧，成個廳咧做翻平佢嘅話咧，咁你間廳咧你就望嗰身咧開闊好多啦嘛。呢度嘅話咧就係做翻我哋嘅一個餐廳。餐廳開間咧去到係有3.3米嘅嚇，因為呢邊咧仲會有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生活陽台呢邊嘅話咧，係望到有少少景啦。因為而家我哋係高層我哋呢度位置，所以佢望到比較遠。呢度咧就去到係3.8米嘅一個開間，120平方4房戶型。因為出面咧已經有幫你做好咗另外一個陽台啦。呢個陽台係好開闊。因為一望過去咧，你望晒啲藍天白雲咧，一望埋去咧係好開闊，你望起身個人會好舒服嘅感覺嚟嘅。而家你望住前面啦，
剛才咧咪同大家講咗條食街嘅呢度，呢條有一條過喺我哋嘅康耀西到康耀東之間咧，全部而家咧都開咗有書店啦、食嘢嘅地方啦，包括咗飲嘢嘅地方。另外講多句嚇，因為我哋而家咧早期咪開咗個農貿市場嘅，農貿市場咧而家咧今日咧有街坊咧同我講啊，咁已經有開咗有幾間海鮮檔啦、蔬菜啦，同埋我哋嘅一個細嘅超市即係糧油嘅，就喺呢度紅色嗰度嘅位置，所以我哋呢個依雲水岸過去咧係好方便。呢邊係我哋嘅主露台，主露台嘅話開間同我哋嘅客廳開間一樣，都係3.8米，闊度嘅話咧去到係有1.5米。呢邊裏面有3間房，3間房，呢度係個客位。呢度旁邊就會有另外一間房，3間房方方正正。呢度嘅話開間會比啱先間房會大咗啦，因為呢間房咧標窗都可以剝嘅，招商所有標窗都係可以剝嘅。但係大家剝完之後記得會叫裝修師傅做翻好防水嚇。呢邊嘅話咧都係做晒成面嘅窗，呢啲到時裝修嘅話咧可以後期拆咗佢啦。呢度嘅話因為唔係好美觀嘅。對面仲有一間房。呢度會有一間客房，呢間客房嘅話咧都係中規中矩啦，12個方同啱先個位咧差唔多，即係2間客房係差唔多位置。但係大家要諗下，63萬嘅一個4房，其實你可以諗一下，我買一個3房幾乎咧都係去到65萬左右噶啦，你高層。咁我而家嘅話咧，3房嘅價格買4房，咁你如果係人多嘅情況下，咁你咪可以 book 咗啲房咯。我呢度就主人房。呢2間就可以剝咗佢啦，聽到啲聲嘛？包括咗呢邊，呢度全部嘅位置，其實你可以全部用盡佢嘅，即係我可以用更少嘅錢，我用更大嘅積，咁我都係用翻同一個個位置嘅啫。嚇，呢邊睇翻主人房，主人房咧就會比啱先2間房都會闊咗啦。咁主人房嘅其實有啲驚喜嘅。攝影師可以過嚟睇一下，我哋而家個窗台咧望過去咧，望到我哋嘅豔陽湖啦，同埋西江，包括咗羚羊峽。因為呢個位置咧係去好高層嘛，我哋可以望晒我哋全部嘅山啊、景啊，包括咗我哋嘅一個豔陽湖。咁呢套房嘅話咧，4房2廳2衛，3房嘅價格可以買4房，全小區最平。其實周邊嘅片區嘅嚟講咧，依雲水岸依然係首選，因為如果你係中意呢度嘅片區生活方便嘅話咧，你可以不妨考慮一下呢套。如果中意呢套單位嘅朋友咧，可以預約我哋現場睇樓嘅。好啦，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夠鐘收工落樓買菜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